長人喎，有請華仔劉德華。我記得我上一次出現呢度咧係2012年啊，14年前啊。麥當勞叔叔之家令到好多小朋友同埋佢哋屋企人都能夠改變佢哋嘅命運。我哋一共一齊為麥當勞叔叔之家籌得善款係1億1千萬。首先咧，恭喜麥當勞叔叔之家30歲 ，Happy Birthday！都希望大家咧多啲支持佢哋啦，多啲捐款，可以幫助到有需要嘅小朋友。麥當勞兒童愛心馬拉松係我最期待嘅活動，今年嚟到第17屆啦，希望大家同我一樣一齊繼續支持。冇錯，咁其實每年咧都係喺呢個活動先見到咁多小朋友啊，今年仲要見到姜濤哥同埋華仔哥哥一齊幫手慶祝，簡直係非常之難得啊！好嘢！好多謝大家捐款嚟參與今日嘅活動，除咗可以一家大細跑步之外，又可以做善事，開心得嚟，仲好有意義啊！真正發揮到